大家晚安啊！咁咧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嘅菜式咧？今日咧我行街市咧就見到呢輪即係呢排啦，即係休漁期之後咧，就成日都好多即係古靈精怪嘅新鮮魚啊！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乜嘢咧？就係分享一個臘魚啊！嗱，今日咧我就買咗條好靚嘅大家見到呢條唔係真鯛啊！呢個咧就真鯛嘅兄弟，咁就係乜嘢咧？我哋香港咧就叫做波臘啊嚇！咁啊呢度大概咧就11、2兩到啦，咁咪買咗70蚊，6蚊一兩，咁啊比較貴嘅。咁就其實臘魚大家都知道啦，香港其實咧就魚產好豐富啦。咁啊臘魚有好多種啊，咁啊最即係典型嘅就係黑臘同埋咧就係黃腳臘啊。咁啊通常咧紅臘咧就好少嘅，即係所謂嘅真鯛咧，咁啊當然就更加少啦嚇。咁即係野生嚟計啊，養殖就好多。咁啊而家咧我就見到一條咧就係叫做波臘啊，咁啊就真鯛啲兄弟嚟嘅。咁啊有咩特別咧？佢嗰個頭咧好似壽星公咁嘅，即係特別係零零舍舍咧。佢呢個頭咧嗰個三角形咧就唔係冇咁尖嘅嚇。咁佢嗰個角度咧就高啲。呢個位咧就好似壽星公咁樣突咗少少出嚟嘅。咁啊有咩好咧？因為佢係野生嘅，冇得養嘅。咁所以咧我就今日買咗翻嚟啦，咁啊打算點整咧？嗱，其實呢種咧叫做係波臘嘅臘魚咧，咁啊可以清蒸、可以煎、可以整鹹鮮嘅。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就分享咧就係泰式嘅泰汁嘅煎波臘啊，香煎波臘啊。咁啊大家咧即係嗱，而家我洗咗佢先，咁咧。波臘嚟講咧，咁就即係煎嘅話，咁啊大家都基本上都係好似香煎紅衫魚咁啦，或者香煎黃沙魚咁啦，係嘛？中式嘅食法。咁但係其實咧就可以，尤其是而家夏天啊，咁啊可以試下咧係一啲外國嘅一啲嘅食法啦，尤其是東南亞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呢幾日咧就好鬼熱啊嚇！真係冷氣咧開到大一大都唔掂啊！咁啊，梗係希望食啲酸酸味味嘅嘢嚇。咁就所以咧，今日我就諗到咧，就用呢個泰醬咧就煎呢個波臘。咁本身咧波臘咧啲肉咧，其實我覺得就好食過係黃腳臘嘅，好食過黑臘嘅。OK，嗱咁啊，大家都見到咗即係個鏡頭嘅左上角咧，咁我就係咁捽嗰條魚啦，咁啊洗咗第一轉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係做第二轉功夫啦。我攞隻碟出嚟先，大家知唔知我跟住落嚟做乜嘢啊？嗱，如果跟開我嘅朋友仔咧，就應該就估到我會做啲乜嘢噶啦嚇。咁咧就係嗱，首先咧呢個內臟啦呢個係檢查佢個肚啦，嗰啲膜啦 ，OK。咁咧，跟住然之後咧做乜嘢啊？基本上跟開我嘅朋友仔應該估到噶啦，冇錯啦。就係首先要落鹽啦，嗱落多少少都唔怕嘅 ，OK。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胡椒碎或者胡椒粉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酒啦。嗱，咁呢個過程咧就唔係要醃鹹佢啊嚇。咁呢個過程咧就係要做乜嘢咧？就係要同佢除腥。OK。咁咧經過呢個過程之後咧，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即係呢個係魚腥味咧就會減到最低㗎啦。咁無論咧跟住落嚟，我哋蒸又好啦，或者係煎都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可以係唔使驚佢會腥嘅。OK。
嗱，咁啊，將呢啲汁咧就倒落佢個肚嗰度啦。咁啊可以即係達到呢個最大嘅除腥嘅效果嚇。咁啊，然之後捽嗱，咁咧大家要記住喎，大家見到我咧捽得好輕鬆係咪？但係個肚入邊咧小心啲嗰啲刺啊嚇，整損隻手啊。嗱，咁啊攞隻手捽下佢個內籠啦。咦，哇嚇！個魚檔竟然係冇清理好個腮啊！好嗱，咁啊醃佢一陣咯喎，跟住然之後咧話明太汁啊嘛，咁我而家咧大家都知道，跟住落嚟咧我就擺佢大概係幾分鐘嘅時間嘅，咁啊等佢除腥啊，咁啊話明係太汁啊嘛，咁我哋梗係要做乜嘢啊？跟住落嚟咧就調製呢個太汁啦。咁其實咧太汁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啊嗱，首先我攞翻個熟食砧板先，等等啊。Hello 老鼠仔，你又喺度偷食，肚餓啦係咪？唔好意思啊，我要搞掂咗阿媽之後先至煮我哋嘅飯仔啊。好嗱，咁咧我攞個熟食砧板啦。咁嗱，點解要攞熟食砧板咧？因為咧我而家洗把刀先啊。咁因為咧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要處理個太汁。咁咧嗱，其實處理太汁就好簡單嘅啫。首先咧就揾幾棵新鮮嘅芫茜，連葉帶梗切碎佢。咁嗱，而家見到嗰啲水咧，其實就係嗰啲芫茜，即係佢分咗嗰啲汁出嚟嘅。跟住然之後一粒泰國青檸。嗱，咁啊切咗佢一半啦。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呢個泰國嘅青檸咧就必晒汁俾佢啦，一粒。咁通常都係用一粒噶啦，因為你都冇得即係話你切開咗之後就用其他即係做其他嘅嘢，你只能夠一次用。跟住然之後咧，咁啊梗係咦？唔見咗？等等啊！我兜太醬去咗邊啊？哎呀，唔好意思啊，大家，原來我擺咗喺出邊張台。嗱，咁咧我前嗰幾日咧就已經打咗個太醬啦。咁呢次個太醬咧就比較紅色，因為我放得多比較多嘅辣椒啊。咁咧呢個咧就醬底嚟嘅。咁啊，關於呢個太醬嘅製作方法咧，我會俾翻條 link 俾大家。咁啊，今年嘅3月嘅時候，我曾經拍過一條片啊。咁呢個太醬咧，其實咧就好適合咧，我哋夏天食用嘅。即係我成日都講嘅，我哋香港人咧，其實咧就好幸福嘅。大家話係咪啊？點解啊？因為咧，我哋接觸到世界各地嘅唔同嘅食製啦，唔同嘅食材啦。咁其實咧，我哋有隨住唔同嘅季節咧，可以有唔同嘅菜式嘅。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太醬啦。咁啊攞個中式湯匙嗱，我俾大家睇下嗱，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太醬咧？我打好之後，呢啲全部係咩嚟㗎？芫茜啦、辣椒啦、呢個係香茅啦咁啊大概咧，即係我哋嗱呢個太醬咧，即係萬用泰式醬咧，佢個渣比較多嘅，因為咧我哋係攞嚟儲起佢，跟住之後食嘅時候再開翻起佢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中式2羹嘅中式湯匙嘅呢個係太醬底啦，跟住然之後一粒青檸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係，唔好意思啊，跟住然之後就白醋啦。咁啊一個中式湯匙啦 ，OK。跟住然之後咧就魚露啦。嗱，咁啊魚露有好多種嘅，咁啊大家要注意啊，唔同嘅牌子咧佢鹹度都唔一樣嘅。咁我用慣呢隻咧，呢一啲咧都係即係餐廳用嘅呢隻牌子啊。咁咧呢個咧就佢個鹹度係適中嘅。
咁但係有其他嘅牌子咧，嗰個鹹度咧就好鹹嘅，大家要買翻嚟嘅時候要試下佢嘅鹹度啊。咁如果用呢一隻咁嘅魚露嘅話咧，就落一湯匙嘅中式匙啦，2湯匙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1羹糖啦。好啦，咁啊得咯喎，咁就攪勻佢啦。好，等我試下味先。唔夠呢個魚露啊！咁啊，大家如果睇我嗰個製作嗰個泰式萬用醬嘅時候咧，我落嘅魚露其實咧個比例就唔多嘅。咁點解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實際上要食嘅時候，我哋要撈嘅時候咧，就可以放多啲魚露落去啦。咁我哋要佢鮮鮮甜甜啊，咁所以咧魚露之餘咧，我就加翻1羹嘅糖落去啦。好，係啦，咁咧就酸酸甜甜。呢個醬咧，我哋做咩咧？突然間咧，我哋煎到條魚之後咧，我哋攞嚟飲嘅，OK 得唔得？咁啊基本上咁啊係咁多啦，咁啊呢個撈好咗咯，撈好咗我哋擺埋先，跟住攞翻條魚出嚟啦。條魚咧就醃到咁上下啦，咁啊我成日都講啊，街廚咧我哋係要攝位，同埋咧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嘅訓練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要攝位咧，要做嘢嘅時候咧，就即係交叉咁做啦，卡窿咁做啦，咁變咗我哋就可以慳時間啦。OK， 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沖翻乾淨個魚身啦。我唔小心啦，我撐到隻手啦，流血啦，俾大家睇下。係咩啦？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啊，處理呢個。咁當然大家話喂，咁我剁走佢啲魚翅咪得咯？咁其實咧，有啲魚，即係譬如紅衫嗰啲咧，因為我哋要食咧，即係連佢啲骨都食埋咧，咁變咗咧就剁咗啲翅咧就比較好啲。咁但係如果譬如話呢啲咁嘅臘魚啊，咁因為咧我哋要係即係要佢個保持翻個賣相個形態咧，所以咧最好就唔好剁走嗰啲刺啦。OK， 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洗乾淨啦嘛，跟住點啊？跟住梗係攞呢個廚子我哋萬用嘅廚子好多魚鱗塞住。咁我哋就係咁噶啦，成日都要通渠咁大家唔好介意因為習慣成自然，你習慣咗之後你就會明白噶啦，咁就唔使太過緊張。佢話哎呀死啦，塞咗啦，點算啊？或者哎呀死啦，呢度唔掂啊，嗰度唔掂啊咁樣。咁呢啲膜咧就搣走佢啦，啲腸又搣走佢啦。咁盡量咧咁樣就可以令到呢條魚等間煎出嚟嘅時候咧就冇咁多異味好，咁每一次都未夠喎，未夠乾身喎。大家要記住，咁大家咧即係有好多觀眾咧就話：哇，你Leo你次次煎魚咧，大細魚都煎得好靚喎。係啊，點解我煎得靚咧？因為我而家呢啲咁嘅前期功夫咧，我做得足啊嘛。同埋咧，即係亦都有好多嘅觀眾咧 feedback 翻就話：哇，Leo我跟住你做嗰個清理嗰個魚嗰個方法咧，係無論用咩魚都係唔腥嘅。係啊。咁有啲新嚟嘅觀眾就快跟住一齊做啦。而家點解我要抹到佢咁乾咧？因為咧等陣間煎出嚟咧，佢個賣相同埋咧就係賣相更靚之餘咧，仲有就係最緊要係乜嘢啊？唔黐底。OK，而家咧摸落去都仲有水㗎。
咁所以咧，我哋就繼續抹。咁咧就嗱，而家開始印啦，先頭就抹啊，而家就印啦。嗱，睇下抹極都仲有㗎。咁同埋咧嗱，大家可能新嚟嘅朋友仔又唔係好明啊。喂，Leo 點解你要前期要放一啲即係又鹽啊、又酒啊、又胡椒啊咁樣？酒同胡椒大家都知道啦，喺魚嘅運用上邊咧，即係處理魚類嘅即係菜式嘅時候嘅運用咧，就可以辟腥啦，係嘛？咁鹽又有咩作用咧？個鹽咧主要就有兩個，一個咧就係令到佢有輕微脫水嘅現象，咁咧就會係改變呢個肉嘅紋理，佢咧就令到嗰啲肉咧就唔會霉，就會係更加實淨嘅。第二樣嘢其實咧就最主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可以殺死呢個二線菌啊嚇。咁啊殺呢二線菌係咩嚟嘅咧？就係導致到魚腥嘅真兇嚟嘅。咁啊二線菌咧，除咗係魚係會令到魚係會腥臭味之外咧，我哋人體都有，活體都有嘅喎。我哋胳肋底嘅味就係二線菌導致㗎啦。OK 嚇，只要明白咗個真兇之後咧，不論係我哋人體嘅氣味啦，或者係處理魚腥嘅氣味啦，咁大家都知道係點樣處理啦，就攞鹽去殺死嚇，同酒咧就殺死嗰啲二線菌。OK 嗱，咁啊而家好乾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準備咧就可以煎魚啦。OK。好嗱，咁啊呢度唔阻大家時間啦，等陣開鑊煎魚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分享。咁咧今日咧，因為我用泰式，咁就其實咧就應該要用香茅嘅，但我冇買到香茅。咁咧我就會用另外一啲材料去代替嘅。咁當然冇咗嗰種香茅味啦，個風味始終係爭啲。但係因為最主要就有呢一個泰醬啊，咁所以咧就好好味嘅。OK 得唔得？咁啊都係似翻啲泰式嘅口味嘅個風味嘅。OK，咁啊等陣間我哋開鑊煎魚嘅時候再開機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先頭咧就介紹咗點樣處理嗰條即係臘魚啦咁樣。咁我而家咧稍為介紹一下，而家燒緊鑊嘅。OK，咁啊大火燒鑊一樣係要背嗰個口訣啦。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口訣啦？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收細火慢慢煎，係咪啊？煎魚就咁煎，炒菜嘅就繼續大火落佐料。OK， 嗱而家開始咧出煙咯喎。咁咧我哋咧就攞啲薑啦、葱啦，等間煎嘅時候攞嚟焗佢嘅，咁咧就會令到條魚咧就更加香嘅。咁啊大家都見過我煎過好多魚啦。咁其實咧煎魚都有好多花神㗎喎，係咪啊？咁我煎魚都有好多種方法㗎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見煙啦，咁啊落油啦，咁啊再燒一燒佢，跟然之後再見煙咧，我哋咧就收佢係細火，平均細火向左手邊收啊，收到佢差唔多熄為止。好，咁嗱呢個時候咧，稍為降溫之後咧，我哋開始落條魚啦。嗱，揦條魚嘅時候咧，雙手平放落去，雙手一隻手就揦魚尾，一隻手咧就揦呢個魚頭啊嚇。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啷隻鑊，慢慢集側隻鑊咧，就令到咧嗰條魚咧嘅頭同尾咧都有油掂過，咁咧等陣間煎起身咧，咁就好靚噶啦。大家要記住啊，煎魚係要點啊？唔好咁手多啊，唔好咁心急啊。嗱，咁我而家咧我就慢慢好嗱啷勻啦，頭同尾都俾油掂過啦。OK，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上鑊蓋，上鑊蓋咧呢度留翻條罅俾佢嗰啲水蒸氣走出嚟。OK，跟住然之後幾多啊？3分鐘啦，熟嘅朋友仔知㗎啦。3分鐘又3分鐘啊！好啦，3分鐘之後我再揭起隻鑊嘅時候咧，即係夠鐘咧，我就俾大家睇下咩效果啊！到時再開機 ，OK？ 好啦，3分鐘過咗咯喎，咁我哋睇下個結果先嚇。咁嗱呢個時候咧，條魚咧應該咧都未係完全離鑊嘅，咁啊唔好理佢啊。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係攞啲油啷勻佢啦，個魚頭10零秒，魚尾10零秒，然之後咧開大火去補火啊！嗱呢個階段去補火，大家都知嘅
習慣咗咧，我嗰個即係煎魚嘅手法咧，我就經常性補火嘅。咁咧有咗補火呢個動作咧，就嗰條魚咧就會煎得好靚、好平均㗎啦。OK，嗱記住啊嚇，我哋開大火嘅時候咧，每集側一邊咧10零秒好啦，唔好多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嗰條魚唔單止唔會靚，仲有乜嘢啊？仲會係燶咯。嗱咁啊，大家睇下嗱。呢個波臘咧有呢個特色嘅，嗰條鰭咧煎到咧係彈起身嘅，從來其他魚都唔會有嘅，因為佢嗰條鰭咧係特別大㗎嚇個前鰭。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閂翻細火佢啦，差唔多啦。我哋要起條魚啦 ，OK？ 咁啊試下佢先啊，咁啊嗱呢個未得啦，咁啊呢條前邊已經得啦，先我已經試咗啦。記住咧，試佢咧能唔能夠離鑊嘅時候要用陰力喎，唔好大力喎。如果唔係咧，等陣間咧就變成甩皮甩骨㗎啦。OK，嗱呢個時候咧，我要呢度要加火啦，因為點解咧？佢個尾啊，因為先頭掂即係離得太高啊，咁變咗咧就掂唔到嗰啲油咧，咁變咗咧佢就冇咁容易起鑊嘅，嚇冇咁容易離鑊嘅。OK，啊而家呢個時候咧，我用陰力去慢慢喐佢，咁。嗱，大家會見到嘅，其實咧我煎魚咧應該起碼有4、5條片㗎啦。鹹水魚又有啦，淡水魚又有啦。OK， 咁咧我條魚咧，即係而家佢全身都嚟咗，係得個尾嘅啫。咁咧我條魚咧都煎法都唔一樣嘅。嚟咗啦，可以自由泳啊喺嗰條鑊嗰度。OK， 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正式咧就起咗佢啦。嗱，無論咧你係用咩鑊都好 ，OK， 你要離鑊嘅時候咧，一定係即係用咩方法都好啦，要保持嗰個魚身嘅完整啊。好，大家睇下。煎得靚唔靚啊？睇唔睇到啊？記住啊！呢啲咧就呢啲功夫咧就唔慳得嘅。咁同埋咧，大家都會見到嘅，我係咪好悠閒啊？次次煎魚都係咁悠閒。係啊，其實咧，記住啊，你係越心急咧，嗰條魚咧就越煎得差嘅。OK， 咁啊，尤其是好多時候咧，嗰條尾特登你要保護得好喎。大家都見識過我整甩咗條尾係嘛？雖然我煎魚就煎得都 OK 啦，都 OK 靚啦，咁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要令到佢一樣啦，令到佢咧頭尾咧都要係掂過，即係沾染過呢個油啦，咁等陣間咧又係一樣呢邊咧就會煎得好靚噶啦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繼續唔使理佢咯喎，咁啊唔使加油嘅。咁亦都唔使做其他嘢嘅，最緊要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要即係啷勻啲油啦，等佢頭尾都有油掂過，咁咧陣間咧就會煎得好靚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繼續係上鑊蓋，留翻個窿，留翻呢度一個口，俾佢啲水蒸氣走出嚟。咁咧呢個形成一個天然嘅烤箱嘅效果嚇，人造嘅烤箱效果，焗爐嘅效果。咁啊繼續啦，3分鐘。好，咁啊3分鐘之後再見啊！好啦，嗱3分鐘又過去咯喎，咁我哋睇下點先。首先要檢查下嗰條魚，你哋啊，嗱我反轉面之後唔使點整啊，因為佢夠乾身啊嘛，咁所以咧佢即刻離鑊嘅，就唔使好似第一邊咁樣。所以咧大家見到我係咪次次煎魚咧都係索到佢有咁乾得咁乾，個原理就係咁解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落呢個薑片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唔係要同呢個魚咧就除腥喎，嗱跟住落埋啲葱頭，唔係同呢個魚係除腥喎，係乜嘢咧？係增味啊 ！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落啲鹽啦，嗱落啲鹽喺面啦，等佢有啲鹹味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呢個胡椒碎啦。嗱，記住啊，胡椒碎唔可以提前落噶，大家記唔記得我講過啊？
煎嘢嘅時候，如果一早咧開大個火佢，咁一早咧去呢個係落胡椒落鹽嘅話咧，會乜嘢啊？嗰條魚咧就會提前燶嘅，但係嗰啲肉咧都未熟嘅，或者係即係冇達到個想要個效果嘅。OK， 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嗱咁咧啲薑同葱咧就開始出味啦跟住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反轉佢啦。嗱呢個時候都係要小心雖然煎得好靚但係咧我都要好小心去反佢，如果唔係嘅話咧，嗰條魚咧就好容易整爛㗎啦。OK， 嗱呢個特別係如果大家想即係見翻個賣相咧，嗰條魚個魚尾要特別小心呢個時候好容易斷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繼續啦，落啲鹽啦，呢邊就 OK。哇！呢條魚煎得好靚落啲鹽啦，跟住然之後落啲胡椒啦。好，嗱呢個要快手啦，因為我一直都係用大火好快燶㗎。OK， 跟住呢個時候最後尾，攢啲酒落去先。睇下你睇到？哇！呢條魚正好，搞掂，熄得火。呢條魚煎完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佢咧熄咗火㗎啦跟住然之後將呢條魚咧擺上碟先。哇！呢個我要好小心因為咧落咗酒之後咧，因為呢個波臘咧好食就好食在咧嗰啲魚肉咧就相對於黑臘嚟講咧就即係或者係黃腳臘咧就滑好多嘅，咁所以咧佢啲肉咧就好容易散嘅，所以我哋要好小心去處理佢啦。如果唔係等陣間就唔靚仔㗎啦。OK， 好嗱，咁呢啲薑咧就唔使理佢啦，唔要㗎啦。跟住，同大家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呢條魚，大家睇下 ，O 唔 OK？個賣相 O 唔 OK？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擺埋啲汁上去啦。嗱，咁大家唔好熄機字咁大家都知道咧，我最後尾都有呢個即係精彩嘅總結啦。OK， 咁好啦，嗱，咁而家搞掂啦。咁咧一條咧就係泰式泰醬嘅煎呢個波臘咧，咁就完成啦。咁其實咧嗱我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咁咧其實咧就呢個泰醬咧配呢個臘魚咧係非常非常之惹味嘅。嗱呢個咧就我同朋友咧就非常之中意咁樣食嘅。咁因為點解咧？咁我曾經我都講過啦，我曾經咧我喺慈雲山嘅某個串燒店咧就做過 part time 啦。咁主要就係因為嗰陣時候我老婆即係有事啦，咁我又唔可以做全職啦。咁有朋友就託我，佢話喂嗰度咩喎咁樣，咁咧我就由食家就變成呢個係主廚咁好啦，咁我喺嗰度咧都學到唔少嘢，即係當然我之前我都識嘅，如果唔係人哋都唔會邀請我去即係做燒烤嘅廚師啦咁樣。咁咧其實咧喺燒烤裏邊咧，咁我哋咧即係嗰檔啦燒烤店咧就有個好出名嘅菜式咧，就係呢個係燒一日先，咁就用呢個臘魚嚟燒嘅咁咩為一日先咧？就係呢個係其實就鹹鮮咁醃咗預先咧就醃咗啲臘魚，跟住然之後咧就攞呢個燒烤爐去燒，燒完之後咧食嘅時候我哋就飲泰汁，
係非常非常之惹味嘅，係亦都係欲罷不能嘅。咁咧，我哋嗰陣時候食咧，我哋去到咧係即係我哋同朋友啦，一人一條魚啊。雖然有啲貴，要成70蚊，嗰條臘魚咧就手掌即係手掌咁大嘅啫。咁但係咧抵食啊，即係好食啊，真係好惹味嘅。咁所以咧嗱，大家就可以試下。即係其實咧，我成日呢排咧，大家都見到我成日整東南亞啲嘢嘅。咁因為實在太熱啦。咁喂，大佬，東南亞嘅菜式咧，佢好多時候都係以呢個係即係解暑為目的㗎嘛。大家話係咪啊？咁而家咁熱嘅情況之下，咁點解我唔整啲東南亞菜式咧？嗱，其實呢一個咧，我係中式嘅煎魚就 fusion 咗啊泰式嘅醬汁 ，OK 得唔得？咁咧嗱，大家見到嘅咁啊煎魚嗱，而家總結啦，咁啊煎魚就唔使講噶啦，一定要第一件事要做乜嘢啊？梗係要背口訣啦，個口訣你想佢唔黐底咧，唔關隻鑊事㗎，聽清楚係唔關隻鑊事嘅，係關你點樣去控制個温度嘅問題。嗱，唔同嘅材質咧會有唔同嘅温度，但係要煎魚嘅話，必須要咧係背口訣嘅。咁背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大火燒鑊，跟住然之後見煙落油，跟住然之後再見煙，煎就要收細火，稍為啷一啷啲油咧降溫，然之後咧就擺條魚落去，然之後咧就3分鐘又3分鐘，期間咧就因應唔同嘅魚嘅大細同埋厚度，同埋唔同魚嘅材質。因為佢啲肉咧係有分別嘅，魚唔同嘅材質都係咪啊？唔同嘅魚都有唔同嘅肉嘅分別嘅，咁所以咧因應魚嘅重量啦、厚度啦，同埋咧魚嘅魚肉嘅質感啦，我哋需要係我成日講嘅叫做補火。嗱，大家見過我不下4、5條煎魚，其實都唔知4、5條，可能有10條噶啦。咁咧就係每一次煎唔同嘅魚，我補火嘅程度都唔一樣嘅，補火嘅時間都唔一樣嘅。點解有觀眾話：哇，點解你煎大魚又咁靚，煎細魚又咁靚？其實如果大家聰明嘅話咧，有落足眼力嘅話，大家就會睇到我所有煎魚都係標準程序嘅，3分鐘又3分鐘，係咪？我歌仔都有得唱啦。但係中間補火嗰個過程就決定嗰條魚煎得好唔好啦。OK， 3分鐘又3分鐘咧，細火咧3分鐘又3分鐘，只不過保證佢熟同埋保證佢一定程度嘅效果啫。但係真正令到我煎大魚同細魚都咁靚嘅原因就係補火嗰度咧，就要講求咧你嘅感覺，講求咧就係你對即係呢個魚肉嘅重量啦、厚度啦，同埋佢嗰個魚肉嘅質感啦，嗰個理解有幾多啦 ？OK， 咁啊大家嗱，如果你可以睇完呢條片之後，翻去睇我煎黃花魚，翻去睇呢個煎倉魚，翻去睇呢個係煎紅衫魚。大家會發覺我補火咧係條片都唔同時間嘅 ，OK 得唔得？有陣時候補火咧，我唔一定用大火，我用細火嚟補嘅。但係當然大部分時間都用大火嚟補啦。咁我講過好多次，點解要補火啊？因為可以令到佢煎得更靚。OK 嗱，咁啊大家見到啦，咁我呢條即係呢條呢個係泰醬煎呢個係波臘咧，係絕對係一流嘅。我話俾你聽啦。餐廳都食唔到呢個風味㗎，餐廳都食唔到呢個好味嘅。OK 得唔得？嗱，咁當然講處理魚嘅，我都仲有好多嘅其他嘅做法嘅，包括埋燒烤，包括埋焗。不過咧就基於大家嘅興趣啦，即係觀眾啦，我發覺咧我燒烤嘅嘢咧就冇人睇嘅嚇。咁但係其實咧燒烤魚係好好食㗎。係好食過你就咁齋煎㗎 ，OK？ 因為佢嗰種即係嗰種咁嘅香脆感咧，同你煎咧又唔一樣。好啦，嗱咁啊講翻呢條魚點煎啦。咁大家見到嘅嗱，我每一次煎嘅時候，最後尾調味嘅關鍵都唔一樣㗎，係咪啊？咁呢一次咧嗱，因為話明係泰醬啊嘛，泰式嘅。其實本來我想起個名係泰式嘅，但係點解會變成而家泰醬咧？因為我冇香茅。嗱，大家見到嘅，我煎好條魚啦，最後尾我落咗咩啊？薑同葱係咪啊？去增味，令到條魚咧，即係煙燻嗰條魚咧，令到嗰條魚有啲葱味同埋香味啊，即係葱同埋薑嘅香味。咁但係其實嗰個階段咧，我應該要落香茅嘅。
就唔係落呢個薑嘅 ，OK， 就香茅同葱嘅啫。咁但係因為我冇香茅，所以咧我就改用薑。咁所以咧呢個條魚嘅味道咧就冇香茅味嘅，要靠咧佢嗰個係醬汁去滲翻嗰個香茅味落去嘅。咁所以咧我呢個就改佢就係泰醬。咁大家要記住咯，呢條魚啊香茅可以煎魚嘅咩？梗係可以啦，係咪啊？嗱，除咗係落呢個係佐料之外咧，一個重中之重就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咧，你想呢啲煎魚好味道咧、野味咧，你一定會落乜嘢胡椒同落輕輕少少鹽嘅。但係要記住咧，一定要係煎熟咗條魚，臨尾嗰幾十秒你先好落鹽同胡椒。點解啊？因為如果你提前落胡椒嘅話咧，我可以保證你100%一定燶，但係個肉都未熟，或者係嗰個肉咧未達到最佳嘅口感嘅效果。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我哋落胡椒係必須嘅，落鹽都係必須嘅，因為我而家齋煎魚啫嘛，我唔係我唔係即係呢個係攞嚟燜啊嘛。咁所以咧，落鹽同落胡椒咧，一嚟可以調味，二嚟咧就可以增加佢嘅野味感嘅。但係記住啊，係最後嗰幾十秒你先好落啊！你唔好咧煎下自己手多咧走去落啊！我話俾你聽，如果你中間落或者係提前落嘅話咧，嗰條魚燶晒你都未煎得好啊！得唔得？嗱，咁啊主要就係呢個啦。咁啊至於呢個調嘅醬汁，嗱咁我都一樣啦。我俾翻個 link 俾大家咧，就係點樣去調製呢個係萬用泰醬啦，泰式酸辣醬啦。OK， 咁咧你先係嗰個醬底咧就打好咗先，跟住然之後隨住每一樣嘢，譬如話你做呢個係生菜包啊。你去整呢個蒸魚啊，泰醬蒸魚啊，或者整明爐烤魚啊，嗰個萬用泰式嘅萬用酸辣醬咧，就係做底之後咧就有唔同嘅調味啦。OK， 得唔得？咁咧我就會俾翻條 link 俾大家去睇下，到底呢個泰式萬用醬點做嘅。嗱，新嚟嘅朋友仔就唔知道我做呢個泰式萬用醬咧。嗰個好味程度去到邊度嘅？咁啊舊嘅朋友仔，我知道起碼有10個8個咧，已經係跟住我一齊做。個雪櫃裏邊有一罌我分享嘅嗰個配方㗎啦。啊，記住啊，呢個泰式萬用醬真係好掂㗎。喂，你食雞又得，食豬肉又得，食魚又得。嚇，你攞嚟蒸又得，攞嚟炒又得，攞嚟食麵配食麵又得，得咗。OK， 記住啊，睇翻條 link 嚇。咁啊〜沉尾咗啦，咁啊基本上講完啦，大家可以熄機啦，咁我又去食飯，大家就可以安心去諗下，好唔好跟住做咧？好正噶，起碼呢個有賣相，同埋咧泰國餐館冇得食，中式餐館更加冇得食，只有我分享嘅影片，大家一齊跟住做先至有得食。OK， 我講呢個咁嘅 fusion OK， 好多謝大家，拜拜。